家好，我係 Angelina A 姐，新年大哥，我咧就想分享一下咧，我就最近咧加咗一個保健品，咁咧就係排肝毒嘅，排肝嘅，即係總之保住個肝啦，改善個肝嘅啦。咁咧，咁我點解會加佢咧？我發覺咧，我食咗都唔係好耐嘅，我加咗個肝之後咧，血糖好穩定，特別個空腹血糖同埋好靚仔。咁咧我就用我個血糖儀去監察下啦，咁我可以俾大概翻，同埋咧改善咗我個消化系統啊。嗱，我大概俾你睇下，呢個咧係我飯後2小時嘅，咁咧食飯都會升㗎嘛，係咪一路咁樣升到9.8，但係好快脆咧已經喺呢一個12點鐘嘅時間咧，佢已經落到係5.2嘅啦。咁我跟住咧喺呢個晚上嘅時間咧。呢個係我瞓覺嘅，所以咧我就話點解個血糖儀好咧？佢瞓覺嗰陣時間就冇以前嗰啲狗牙咁樣又上又落又上又落，咁而家又係一條好靚嘅線咧，好平穩嘅。咁咧呢一個咧，所以我就覺得原來咧個肝咧係對於呢個糖尿病咧係好有幫助嘅。咁所以我都覺得要分享俾所有個糖友知道啦。咁點解個肝嘅影響其實真係好大，可能呢個調一個肝就會將自己好多樣嘢都會調整，都會改善。啱唔啱啊，新仔大哥？其實肝係一個對係代謝糖一個好重要嘅器官。咁糖尿病阻抗如果有糖尿病，咪有個胰島素阻抗咧，就令到個肝臟代謝得唔好。咁如果肝改善到肝功能咧，咁你嘅日常代謝嗰個血糖咧個糖分就比較係好啲。咁你變咗你嗰個血糖冇咁高咯，係咪？如果代謝得唔好嘅，咁咪血糖咪高咯。等佢個調節嘅機制，嗰個機器係良好嘅，咁你個血糖指數就日常就比較。即係夜晚冇乜糖水浸住啦。如果你嗰個機器唔好啊，咁你咪糖分咪高咯。咁其實呢啲知識都好緊要嘅。咁即係個糖尿病人咧，就係最緊要就揾翻啲相關有機會坊間上咁多嘅護肝嘅產品，你逐樣試，你試得好，跟住睇埋個書章，你每日食完飯之後個起落係點樣？如果你起唔起個個都起嘅，咁落嗰時如果係落得到同埋落得係正常咧，咁即係話你嗰個保健品係有益。我哋唔可以暫時，我哋費事講話邊隻特別好，咁你自己走去試咗之後咧，你咪用邊個產品咯？嗱，等於阿 A 姐咁，佢攞埋個報告出嚟，我諗冇乜嘢糖尿病人或者冇乜嘢人係咁樣用一啲咁樣嘅數據咧，係話俾你聽點樣好點樣唔好。咁所以咧，一定要用最新嘅方法，糖尿病人用最新嘅方法去管理自己嗰個糖尿病嘅情況，每日去監管，用一個最新嘅方法。太傳統嗰啲，我諗係過去就過去啦。吸收下我哋嘅知識，睇下對你哋有冇嘅幫助。係中西結合都好緊要。係啱。係啊，中西結合都真係好緊要。咁飲食嗰樣嘢，咁當然好多樣嘢都好緊要。但係如果你問我咧，目前嚟講咧，而我已經食咗好多保健品，加咗個肝咧係明顯嘅，明顯快嘅，明顯調整得好快嘅。係啦。OK， 嗱，我哋拍片都即係10段8段啦，咁即係呢個係我哋個基礎。俾大家嘅分享係真實嘅分享。咁未來咧，我哋覺得有需要嘅有新嘅知識，大家就再分享，好嘛？好。OK，好。